不過佢個樣眼尾耷加冇眼神噃，冇眼尾耷即係悲觀，冇眼神咧就決心唔夠，差少少喎。你有咩想知啊？想知幾時揾到長工咯？唉，搞搞你間屋先啦。如果你住呢間屋啊，都幾棘手啦，都好難揾到長工啦。風水係嘛？係啊，加強佢。好彩呢次，因為點解咧？我睇你嗰個獎，其實揾唔到話好差嘅條件，隻獎都唔錯嘅。睇個命咧，其實又唔係行緊衰運，不過你行緊叫貴人舒服懶運。貴人舒服懶運嚟講咧，如果係做嘢就容易俾人炒魷魚；如果好運咧，就好似佢咁，唔使辛苦，我都係㗎。我都係舒服懶運。不過你間屋就真係衰啲喎。嗱，我哋首先起翻嗰個圖先啦。係。跟陣。佢間屋係好衰啊！係啊。佢大門對廚房係嘛？佢廚房對佢個房。廚房對佢個房啊！嗱，呢間屋咧，係呢一個係空位。嗌交位、病位、咩鑊位？財位咧，就喺廁所啊！喺廁所。咁就冇用啦。你瞓住呢間房咧，就係平位。咁其實間屋最大問題咧，佢而家大門向西南，就2004前入伙，就係旺丁唔旺財，對錢都冇幫助啦。點知你大門咧，唔係你個廚房門就對正你瞓呢度係咪？係啊。係呢個最衰風水大忌啊！廚房對住房門，特別人緣特別差。咁人緣差。咁即係做打工唔得，老細歡心，成日望你個樣都唔順眼，係咪？唔順眼，再加埋你行貴人舒服懶運喎，係真係慘啊！真係慘啊！首先一定要改善呢度先啦。首先你而家冇得改門㗎啦嘛，唯有我哋喺廚房角落頭雕兩盆植物，就頂住廚房對住你個房先，搞掂咗人緣你就容易揾嘢做啦。咁第二咧，大門旁邊擺水種植物催財。呢個位咧就擺個大石春，旺身體、人緣、人際關係。大石春。哇，係啊，大石春2個手咁大。係。阿媽仲瞓住空位喎，唔病就有鬼啦。所以媽咪身體就會。係啊，因為空位叫嗌交位、病位、咩鑊位啦嘛。變咗呢間屋本來係旺丁嘅，瞓住空位點旺啫？所以話頭先好彩阿 Lily 幾好人喎呢次，帶埋佢個圖。冇呢個圖咧，真係救唔到你啦。因為睇你個獎、睇你個命咧，唔係行緊衰運。睇你間屋就知點解行衰運。咁媽媽如果冇得搬床嘅話咧，就首先喺床底擺個葫蘆啦。葫蘆啊？係啊，真嘅葫蘆刮曬乾嗰啲。哦。財位仲落埋廁所喎，唉，真係晴天霹靂。咁點啊？個財位廁所度。擺大葉植物同埋錢生聚財咯。大葉嘅植物。大葉植物或者錢生聚財。錢商啊？係啊。咁咪姻緣啦，唯後。姻緣係08、09，而家有冇機會啊？不過你命又係無夫命。啊。又係無夫命、暗夫命。暗夫嘅意思成日容易識到啲結唔到婚嘅人，同埋你個命呢個位夫妻宮相沖，45前無論識邊個都覺得大家性格唔夾，唔係理想對象。哦，係。要45歲之後啊？係啊。哦。但係無夫命係咪真係唔結婚比較好？好難結婚，唔係嫁得出冇問題，無夫命係好難嫁，又或者嫁咗我哋咪有個觀眾嫁咗轉頭離婚又係冇老公咯。嗯。哦。唔該曬梁小姐。師傅啊，下一 part 翻嚟咧，我哋要摟人咯噃。係啊，係咪揀人摟啊又要？係啦，我哋今次咧又係會揀咗幾個出嚟先啦。咁下一 part 就佢哋幾個咧就開始會競爭啦喺度，鬥緊。咁不如我哋講第一個咯。先啦。呢個啦。四眼仔。四眼仔。係喎，冇乜表現喎。今日又話木星優，食指指向咩生命嘅嗰個事業線指向木星優。唔啱嘅。跟住就係。哨牙妹，嗱佢雖然講得啱，不過個個都講頭腦線，一個平一個唔平。好啦，唔使驚啦，跟住就封新組啦。封新組。熱門嘅就係。熱門梗係電眼啦，點冇嘢講嘅就話指甲短喎。指甲短就講咗好多嘢啦。次熱門嘅就係。大擺牙啦，次熱門話仲話上升線、生命線，仲話要加上升線，仲好多兩錢重添。係，跟住呢個就係。仲大家都期待嘅，係啦，期待摟佢啊嘛，係啦，就係 IT 人，一定有啦。咁你哋5位咧要準備下一 part 翻嚟就加油摟咯喎，加油啊！加油啊！咁下一 part 翻嚟繼續啦，就摟弟子嘅大考驗啦。咁你哋5位弟子咧，而家手上面有一對奇形怪象啦。咁你哋今次咧就唔使爭住講，因為俾多啲時間你哋講啦。咁你哋每人咧會有30秒時間嘅，咁你盡量爭取表現咯喎。咁都係啦，講之前咧，不如俾大家講一講你哋最後想講嘅説話啦。因為可能係最後一次對住個 camera 講嘢㗎啦。不如由四眼仔開始啊。多謝師傅嘅機會啦，咁我會盡量發揮得好啲啦，喺最後幾次嘅機會裏邊。
好，茶妹。師傅，我仲想繼續學啊，唔好勾我住，我仲有好多嘢想問你㗎。電眼。其實15集都已經賺咗啦，咁但係我都想繼續留低嘅，不過你都知你學得渣你真係。唔好 follow 我，唔好喊，大把下。係啦，咁多謝師傅教咗我哋15集啦，咁今次我會盡力㗎啦，唔會希望唔再諗咗。好，到 IT 人。我好緊張，諗唔到講咩，我仲諗緊要講啲咩，所以好緊張。其實 IT 人同埋大班人係台柱嚟㗎。係啊，今次有3位幾好啊新嘅參加者，咁你哋預備開始未？咁好啦，由 IT 人開始。係師傅，咁呢個掌型咧，首先係尖形嘅掌啦，尖形嘅掌就比較幻變不定啦，咁同埋會個人就好多興趣啦，咁再加埋佢呢隻掌咧，佢頭腦線咧就會向呢個太陰丘嗰度伸延過去啦，咁啊更加令到佢個人就唔係咁專注喺某一方面去發展啦。咁所以尖形掌最緊要就係長嘅手指公，咁而佢左手手指公咧就係偏向短嘅，咁右手已經係長咗少少啦，咁但係都係唔合格嘅。咁到大板牙。係啦，咁我都係見到佢係尖形掌啦，同埋頭腦線下垂啦。咁其實呢個人就會比較重感情啲啦，愛美。咁所以其實佢適合從事設計啦。咁同埋我見到佢咧，生命線咧就有條支線咧就伸向太陰丘嘅。咁即係可能佢咧其實呢條好即係移民線啦。咁可能佢成日都會幻想喺外地生活咧會比較好過喺自己出生嘅地方生長咯。好，到電眼。師傅，我見到佢個手指尾咧就非常之短啦，咁短嘅手指尾嘅人咧就非常之容易信任嘅，咁可能一開始已經可以同人好好傾啦，好 friend 咁樣喎。咁同埋我都見到佢有移民線嘅出現，而且個移民線咧又深又長啦，咁可能佢有機會喺外地終老嘅。咁啊，同埋中指都比較歪啦，呢個人控制情緒都有啲問題，咁可能一時開心，一時就會好傷心咁樣嘅。好，到哨牙妹。我見到佢依個都係尖形掌啦，咁尖形掌咧就即係要對有審美眼光啦，對生活細緻較為注重啦，而且愛幻想，加埋佢頭腦線係下垂到太陰丘嘅，所以佢愛幻想。但我見到佢一個水星字下邊有個星紋啦，左手嘅水星字，咁佢係有不平凡嘅商業本領啦，可能會盜用人哋嘅設計，同埋會從中得利咁樣咯。跟住我見到佢嘅手指公咧係比較短嘅右手，所以係比較決斷力係比較差嘅，同埋佢中指係彎嘅，所以咧佢係情緒比較唔穩定仔。咁見到呢隻掌咧，佢就係屬於尖形掌啦。咁呢類掌型嘅人咧，就比較中意啲靚嘅嘢啊，咁樣同埋有啲審美眼光啦。咁另外就因為佢隻掌咧個顏色咧就係屬於應該係赤紅嘅，咁所以大多數咧即係出身於一啲平凡嘅家庭啦。咁同埋咧膚源咧亦都會比較差嘅。咁同埋見到咧佢個感情線嗰度咧，30歲前同埋30歲後咧都係彎上去呢個木星子嗰個上邊嘅，咁所以就好，唔該晒，師傅。係點啊？你睇先。好，睇翻隻掌係嘛？睇翻隻掌，尖形掌就一定啱啦。係。中指歪，情緒唔穩定。手指公咧唔係特別短，都係爭啲夠長，手指尾就超短啦。係。咁嗰個生命線咧，哇！呢個金星有咁窄嘅。係。呢個梗係冷感嘅人啦。跟住咧移民線好清楚，即係移民異地啱嘅。咁好清楚嘅事業線、頭腦線，左邊下垂，右邊更加下垂，做設計創作啱嘅。咁呢個咧就呢條叫上司寵愛線啦。哇！呢個咁著數嘅。上司寵愛線。上司寵愛線唔好當小人線啦。頭先邊個想話講小人線喎？冇啊！呢個叫上司寵愛線。係。特別原來打工咧，可能打老公工啊、老豆工啊，特別着數啦，係咪着數咧？係啊。掌紋就非常之花，咁你金星丘咧就好多啲格仔紋，所以呢個先情慾容易出現問題啊。因為尖形掌嘅人咧，佢好多時候個人就比較怕孤單，同埋唔可以抵受呢個失敗，所以又需要有愛心，但係點知個人咧就好似好冷感咁樣。就反而冇喎。係啊，又咁呢個網狀紋咧就情慾旺盛，不過人就性格冷感，咁矛盾我都唔知點分析啦。好彩佢哋冇講啫，我都唔知係唔啱。咁啊，睇下佢哋表現咯。IT 人就話右手手指公又短，左手都短，多興趣，尖形掌唔專注。幾時講尖形掌多興趣唔專注㗎？
唔係嘅咩？尖形獎唔係淨係中意藝術